隨便坐啊，唔該。狄小姐啊，我一陣攞啲相入嚟，唔該你同我簽個名啊。好啊，唔該晒。何生，唔好俾人入嚟，我同阿富有啲嘢傾。係，何生話唔聽電話，全部唔好接入去。啊，俾杯咖啡我，做嘢都冇定企，你匿得去邊？冇咁多啦，嚟入去。嗰位小姐，我想入去睇下佢。好啊，佢隨時都可以走得噶啦。你冇嘢嘛？既然嗰個香港名人千萬行係慈善活動嘅，我應承你。多謝你啊，何生。咁關於嗰個特輯遲一步至講啊，好嘛？我哋而家去緊邊㗎？多事啊你，阿哥，你喺度等我一陣。我同佢真係冇嘢㗎。出邊人人都係咁講，冇嘢都變有。下一場，係 OK 啊。邊個係啫？我都係同以前差唔多啫嘛。學生翻嚟啦，爹哋，乜爹哋翻咗嚟啦咩？爹哋，爹哋，好啦，而家宣布結果啦。我哋今屆慈善名人千萬行嘅冠軍，爹哋，係老豆真係醒啊！一隻襪，我是裏邊的一隻腳；你是一隻熱狗，我是裏邊的一碌腸；你是一隻肥蘿柚，我是裏邊的金油條。好嘢，老豆，拍手掌啦！高唔高興啊？真係，喂，今日咁高興，不如整多首啦嚇！係啊，真係。喂，唔使啦啩？阿生啊，呢排咧我成日去唱卡拉 OK 喎，不如啊我同佢表演一隻，去唱歌啊！嚟，一起心巴舞，沒走不醉。都唔好唱我咯。嘿，你成日窒住老豆，而家同你老母發生超友誼關係啊？乜嘢啊？喂，攞命咩？二小姐，玩咩玩得咁開心啊？唔係㗎，其實我仲好難過啊。算啦，人死不能復生。走開啊！坐。何太，今次真係多得你啊！只要可以幫到學生嘅，我好樂意去做。Fanny，係。